早排我有個 post 就講旋轉，我就講話出手嘅時候兩隻手要有個互動咁樣啦。其實我係分享喺 Instagram 先嘅，跟住順便就去咗 Facebook 啦。咁 Facebook 嗰度就收到啲好多 hater，咁就有10個留言，即係今次都少有嘅罕有地10個都係負評嚟嘅。有人話就係話，所以我好憎睇呢啲所謂嘅教學片，我要學嘅直接睇咖喱啲片學啦。咁犀利啊！直接睇咖喱啲片就學到，咁咪勁咯。咁佢又咁有天分，咁佢勁咯。當然我都想睇下佢係寫成點嘅。其實每個 comment 都可以係㗎，搞到咁撚複雜把撚咩咁樣？教一隻猩猩射波，即係你講得太複雜佢啊，我覺得複雜咯。但係我哋教人類嚟講，複雜少少都應該冇乜問題。應該 OK 嘅，因為射波本身呢樣嘢係複雜，我哋想將佢簡單化，或者將佢具體化落去，分析翻各種元素去，等你真係會從唔同角度入手，學到一個好嘅射波。上一代啲人可能有啲係未睇過自己射波添嘅，有啲。咁而家你現代啲人其實你錄翻你就知道，我射成咁嘅咁樣。咁冇啊！你對住佢哋唔慣思考或者唔慣將啲嘢拆解嚟咁學嘅人咧，你係咁都冇計嘅，係啦。咁係咪走翻去自己條路咯？我係直覺覺得，咦，好似有啲咁嘅嘢可以用言語表達到出嚟。可能啲人會諗，咦係喎，動作上面可能有呢個元素喎，可能要留意少少。我就係為咗咁嘅，其實係咪真係幫到人我都真係唔問你。你幫唔幫到人咧，係視乎聽嗰個睇嗰個佢點樣消化一樣嘢。咦，你啟發到佢去留意呢樣嘢，咪幫到佢咯。因為呢個都係你建基於 Curry 嘅一個元素啊嘛。原來佢睇完，細個咁複雜喎，就係波咁樣，咁咪幫唔到咯，冇計嘅。你幫到你哋幫嘅人就得㗎啦。下一個留言，夾你老母咩？扮勁去打 NBA 啦，柒頭。即係我唔明白，即係我覺得言語上面好搞笑，但係其實唔係真係唔搞笑。每一個笑話或者喜劇背後都有個悲劇嚟嘅。係啊，諗下有啲傷感添係嘛？諗下啲傷感少少啦。即係佢覺得你係咁勁就打 NBA 啦，即係話，你都唔係打 NBA 咯，咁即係廢啦。係咯，喺度扮勁，你不如你去打 NBA 啦，咁勁。所以喺佢邏輯嚟講，應該打 NBA 人先可以教人打籃球。首先教同打係兩回事啦，完全係兩回事啦。打得好啊，唔代表教得好一定啦。即係有常識嘅人啊，冇常識幫佢唔到啊。你冇打過 NBA，代唔代表你教唔到一啲普通香港人射波射得好啲咧？咁啊，梗係唔代表啦，係咪啊，大哥？算啦，我哋都係扮勁嘅啫。算啦，我哋都扮勁。佢打 NBA 咯。唔係佢都唔 care 我哋教唔教到人啊，佢淨係佢唔 care 講下佢係俾自己嗰啲戇鳩諗法控制咗啫。佢都唔想嘅應該。咁我都有啲想笑講到佢，但係冇計咯，真係一嚟我冇咁大愛話要個個都，唔好笑佢定係咩可憐。但係即係佢有惡意咧少少，但係我就會覺得我控制唔到咯，冇計咯。我想幫佢又幫唔到。係啊，因為又唔識佢又唔識。係啊。所以睇住啲留言，一笑置之先咯，唯有。好虛嘅你就係，好似喺唔知宇宙邊度飄啲咁嘅負面情緒，你又見唔到佢個樣又成。係啊，香港都幾百萬人啦，係咁實有啲咁嘅係咯。係，唔係？但係我睇完啲留言之後咧，我就會我有少少個世界觀唔同咗，即係話我出街嘅時候，如果有人認到我嗰條可能係對我有惡意，睇過覺得戇鳩呢條講射波，即係會有咁咯，我會有少少咁樣。就算你打 NBA 都大班人憎你啦，更加多人憎你添。就算打 NBA 都好多 hater，更多。咁 Elon Musk 都有啦，更多。邊個都有啦，全世界係咯。夾搶咩夾咁樣啦？咁啊，下一個就直接飛就個人 advice 咁射唔穩。個人 advice 咁射唔穩，大佬你問題我唔知你邊位啊嘛？Loud 咩？Loud Don Kid 真係好慘啊！呢啲啊，即係反映到佢係 nobody， 佢又唔覺得自己係 nobody， 佢又走嚟俾意見，仲要講明佢係個人 advice 咁射唔穩，完全冇原因，完全冇解釋，完全冇咩，好撚正。有時我覺得我掉出嚟都有啲點講咧，我掉啲 content 出嚟咧，其實有啲唔 fair，因為其實係冇 context 嘅，係講緊幾廿秒，一條好片面嘅嘢。佢覆我咧又係啲片面嘅，有時就係得文字添，仲要。你出 post 片面又梗係啦，因為有時間限制噶嘛 ，post 咪短 post 啫嘛。係。佢留呢個 comment 有咩意義？其實又冇得着喎，大家淨係自己 high 咗下咯，係咪自己？即係
爽咗一嘢咯。我俾啲意見你啊，感謝唔乜。最正係仲有幾個 like 俾佢咧，又會 reinforce 咗佢呢樣嘢。好，下個好心你收皮啦，啲動作核撚突到咁走去教人射波。頭先嗰個人 advice 嗰啲都好少少，雖然冇乜內容，個人 advice 咁射唔穩嘅咩？呢啲純粹想攞下存在感，表達下自己啫。但係你呢啲咧就擺明真係，你會 feel 到佢個人係好負面、好唔開心，即係可能佢自己唔會認，或者佢自己唔覺啊。但係我相信大家有經歷過一啲低潮或者唔開心嘅時候，你係會有呢啲聲音喺個腦度，即係好想話人啊、judge 人啊，係源於自己唔開心咯，真係。係咯，即係可能翻咗一日工啦，翻到嚟點解會發脾氣咧？咁容易受咗壓咯。又有一個負評咧，都有33個 like 嘅，最多人 like 咗呢個負評嘅。睇完你啲片，咁樣教人射波都好一誤人子弟。乜嘢 one motion A 字旗舉頭髮望中指，仲要扭身左右嘅，就咁睇你學為手，但長期用錯方式去射，所以又係正常。不過成個姿勢都錯，建議你真係唔好拍片教人射波。可能 focus 咗喺你特登要射完之後擰轉頭啊！如果佢話你射波唔靚，佢可能冇睇你其他嗰啲，真係普通就咁射咯。我好奇佢射成點啫，或者佢教啲人射成點。有時睇到咁多啲咁嘅負評咧，我就會我覺得不如唔好嘥時間睇。即係我會唔想理啊，你明唔明？即係佢係得文字咁，但係我其實係我又拍片又講解又示範，但係佢得文字咁樣，我又唔知點回佢喎。唔使回嘅，亦都唔需要特登理嘅。只不過你避免唔到人哋 comment， 你都會睇一睇佢係 comment 啲咩噶嘛。係啊，係啊。所以我哋而家例如事後，即係而家我哋咪分析緊就係，佢可能係同佢有利益衝突嘅，佢覺得可能佢同佢思想上有衝突嘅，咁佢會想攻擊你咯。仲要去用埋啲咁嘅假名嗰啲，即係你消化過一次啊，或者你曾經解讀過呢類嘅 comment， 咁你下次再睇咪更加可以一笑置之。係嘅，我記得以前就係睇到啲負評，即係可能20幾個負評，就會完全唔理人哋嘅 likes 啦，當係即係負面嘢，好似容易佔據咗自己腦。不過而家就係好似你咁講，即係可能已經分析過、消化過咧。我通常有個大方向啦，就係話狀態唔好咯，佢哋想攻擊人。有啲負面情緒咁樣，你要打字，跟住諗下打咩，佢先會睇完會唔 happy 啊，或者係即係我代入到原來佢只係一個咁樣狀態，跟住就完咗就去做佢自己嘢，我就冇乜嘢，我就消化咗。即係呢個佢自己都唔開心咯，佢自己都唔滿意自己嘅人生狀態，或者佢唔滿意佢自己教波嘅狀態，先會留言話你咯。如果佢好滿意自己教波或者人生，其實佢唔會得閒走嚟話你咯。即係如果你見到人哋做啲嘢唔係你 buy 嘅，咁你點啊？唔係我 buy 嘅，大把呢個世界。邊有咁得閒捉嗰個 post 留言？一來我都睇少咗好多 IG post 啊、Facebook post 嘅，二嚟見到咁咪唔理，咪睇下一樣嘢咯。太多嘢睇啦，而家一個世界太多自己嘢都好多要處理啦，即係你會想處理你自己啲重要嘢噶嘛。即係大家都唔會嘥呢個時間做 hater。Facebook 特別多嘅，我以前 IG 都多嘅，以前一開始可能冇咁多嘢睇下 IG 咧。我估啊，我唔知啱唔啱，就係啲人見到唔中意嘅嘢咧，可能真係會想回應、想攻擊。而家可能啲人見到唔中意嘅，佢都飛咗去下一個嘢睇。未睇晒已經飛咗。係咯，有翻咁上下年紀先玩 Facebook， 應該10幾歲我諗少啲啦。老一輩嗰啲可能佢真係會睇足晒你個 post 啊。佢應該有睇足過，佢知埋我其他 terms 嗰啲嘢。跟住同埋佢覺得自己有翻咁上下資歷，所以會更加想俾意見。係啦，而當佢狀態唔好或者佢唔想自己本身信嗰樣嘢受到挑戰，佢咪會自我保護先咯，即係靠否定你嚟保護自己本身嘅諗法咯。咁冇嘅，可能你一開頭你條片咧，一開頭係擺翻個 Curry 喺度，跟住就講佢呢樣嘢，咁可能會有說服力多啲嘅。我相信會少啲 haters。如果就係冇 Curry 嗰個代表喺度。係一嚟我自己啦，咁我出完手之後就做咗個轉身咁樣啦，咁就好似懶型嘅，都諗住有啲搞笑嘢咁樣擺喺開頭，唔係個個受到嘅，唔係個個受到，因為人永遠用翻佢本身熟悉嗰樣嘢去評價新嘅嘢，而唔係去善用佢好處，避開啲唔好處。其實純粹見證個進化咪係咯。